即係無論喺興建嘅時候或者運作嘅時候，即係使用水路嘅運輸嘅比例係幾多？即係能唔能夠加大水路嘅運輸呢個減少陸路嘅污染？咁亦都想問下喺嗰啲2.5公里嘅高架橋上面，有冇涵蓋或者附近區域有冇涵蓋興建更多嘅即係 camera 啦，即係去打擊呢啲載貨不穩或者避免一路行一路滴嘅問題。另外咧就係我都想再繼續問下，即係話其實呢個都係將軍澳居民查詢嘅，就係話137區啦，即係連接清水灣郊野公園嗰邊嗰個行人連接路咧，能否真係提升？即係而家講緊係90幾億嘅工程，能否提升係去到行車路，去解決我哋清水灣道第3條路塞車嘅問題呢？即係因為將來人口都增加。另外呢，就住132、137區，頭先同事都有問，即係話關於個海堤因為氣候變化啦嘅原因啦。咁其實我哋都理解到署方就話我哋而家有興建一啲擋水牆嘅，咁但係實質真係個海堤都好嚴峻。咁而家咧就署方係會興建一條超級長嘅單車徑，不過咧就避開咗某啲位置。咁為咗幫助區內居民解決，特別好似日出康城對出佢有啲 yellow area， 其實咧一樣係經常水浸嘅。咁你叫一啲私人嘅地方屋苑咧，佢去改善翻嗰個水浸問題，其實真係談何容易。咁其實又都希望即係話署方會否考慮一就係收回呢個 yellow area， 係有助增加嗰個單車徑嘅連結性同埋海濱長廊個管理嚇，減少海水倒灌，即係例如興建啲離岸防波堤，好似我哋港島南咁。簡短答。係議員第一個問題咧就係講132區嗰5個設施，佢哋有幾多係用水路，有幾多係用陸路啦咁樣嚇。或者用一個例子去講啊，譬如第二時嗰個建築廢物處理設施咁樣係啦。咁呢啲建築廢物咧係會可能係嚟自當區唔同嘅地方嘅。咁所以我哋預計咧，即係佢入嚟嗰陣時咧，佢會係有部分應該係用緊陸路嘅嚇。咁但係咧，佢去到呢一個即係處理設施之後咧，其實咧嗰個目的咧就唔係佢停留喺度嘅，唔係儲存嘅，係反而咧可能咧係將佢譬如打包好，或者即係去壓縮好，就去搬入去用水路搬去佢下一站度嘅。咁所以咧好多設施咧就會係水路同埋陸路咧都會有嘅。而我哋都好同意議員所講，我哋應該盡量用水路嘅嚇。不過如果用到陸路嘅話，好似頭先我哋咁樣講啦，即係我哋都會有個2.5公里嗰條即係高架橋啦，都希望嗰個即係交通流量咧係直接離開將軍澳，透過嗰個將藍隧道嘅，就唔需要走入去個市中心嘅。不過即係我聽到議員個意思啦。有陸路用到嘅話，盡量用陸路，呢個都係我哋嗰個即係目標嚟嘅咁樣。而我哋相信咧，嗰個比率咧係唔低嘅，係啦，係高嘅嚇。咁另外，我嘅意思係調轉，即係話如果有水路嘅就盡量用水路。係知道，係唔好意思，我咪講錯頭先，係唔好意思。咁咧就你頭先有個具體嘅建議，就係話即係係咪應該又要啲攝像去監測住嗰啲車輛嘅出入，係咪確保佢係符合嗰個標準，唔好一路行一路滴咁樣？呢個或者等我哋翻去再即係去傾一傾啊。我明白你意思嘅，可能有呢啲監測咧都係有幫助嘅嚇。咁行人連接嗰度，咁你都係提翻就係即係會唔會有另外一條路啦咁樣嚇？咁呢一個我哋都願意去考慮嘅。不過我諗最終即係唔係真係做得到咧，都要好視乎究竟即係咪真係有呢個咁嘅需求啦。咁我哋首先會即係由個環保大道睇下，可唔可以再有啲乜嘢係可以做得到，令到成個道路嘅網絡呢個韌性咧係會提高嘅。至於海堤，不如請處長。係嗰個海堤設計咧，頭先報告我哋除咗話我哋有足夠滿足嗰個即係極端天氣個變化之外咧，我哋都有會喺我哋132區做啲生態海堤，即係話我哋除咗話
原有影響咗大約500米嘅天然海堤之外咧，我哋特別咧喺嗰個海堤嗰度咧，好似頭先同事話齋咧，我哋有一啲地方咧係讓到一啲水嗰啲動物咧可以喺度棲息。換句話說咧，係回復翻嗰個現有海事嗰個嘅環境，去一個造就一個生物多樣性嘅情況嘅。多謝。